我今日咧好歡迎咧 Cindy 邀請咗 Cindy 出嚟，佢係中國部深圳區做咗廿幾年嘅，所以好熟即係呢個深圳樓盤嘅係咪？咁我想借呢個機會咧問一問阿星星 Cindy， 咁咧睇下深圳有咩樓盤可以推介俾我哋香港嘅朋友。係啦，你好啊，大家好啊。其實深圳咧同香港其實係密不可分嘅。呢排香港樓市好火爆啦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大部分咧都係內地人走過去投資嘅。而家兩邊係啊，兩邊溝緊嘅，因為好多有讀書啊，即係高才優才嗰啲計劃嗰啲咧，就過咗去香港嗰邊買樓。咁同時咧，其實就變相咧就炒高咗香港嘅樓市同埋樓價。咁令到其實香港本地人咧就覺得哇，咁其實係對我哋不利嘅，不好嘅。但係其實咧過一過嚟，我哋深圳咧有更加好嘅地方等住你哋。即係點咧？係香港一個一房大概就係200幾尺，係嘛？20幾個平方左右住一房。但係香港一房嘅價錢咧，係我哋呢邊完全可以買到一個3房嘅單位。正常嘅間隔。隨便買3房嘅單位，並且有突有多有值。即係等於話你淨係需要俾幾十萬嘅首付上車1成半啊嘛，俾幾十萬嘅首付上車之後咧就可以喺呢邊住3房2廳2衛嘅好舒服嘅空間。泰山係有地鐵有學校嘅地方，衣食住行都非常方便，慳啲好多啊嘛。最緊要係關口。係啊，關口嘅地段咧一定係冇得輸啦。係啦，其實今日咧，其實推薦一個樓盤啦，就喺呢個蓮塘口岸嘅。蓮塘口岸開通咗之後，大家都知道其實係過咗好多香港人中意喺呢邊過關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邊好方便。一出嚟就係地鐵，跟住要去小梅沙鹽田嗰邊玩嘅，喺呢邊就係最近嘅地方㗎啦。咁如果咧要去行山行唔同山，去仙湖拜拜嘅，去仙湖享受下嗰啲仙氣飄飄嘅，好正。咁就喺呢度過關就好方便。我以前去過好正。係嘛？好靚添啊，好靚添啊！所以呢排呢2年咧，其實蓮塘係多咗好多港人。咁我哋可以睇到蓮塘嘅街道啊、街市啊、餐飲啊嗰啲地方，你哋可以睇到好明顯嘅係香港人特徵嘅，即係譬如話着嗰啲好 casual 嘅衫啊，孭住個背囊啊，戴住頂帽啊，真係好香港 look 㗎。所以你睇到佢越嚟越多，所以而家好多香港人走咗過嚟蓮塘呢個位買樓。咁呢邊咧算係好彩啦，係咩咧？以前蓮塘喺深圳算係羅湖區，咁羅湖區咧屬於核心區。如果係核心區嘅話咧，外地嘅係買唔到嘅。但係香港其實香港人可以，因為香港人係不限區域，喺深圳可以買一套。即係呢個係對港人嘅優惠政策。而家深圳仲有冇限購？有限購，都仲有限購，仲有㗎。而家就係福田、南山同埋寶安嘅寶中寶安嘅其中一忽地區係限購嘅。但係其他區域度放開咗啦。咁蓮塘就唔限啦，而家。蓮塘就唔限㗎啦，因為佢屬於羅湖，我哋羅湖咧係放開咗限購嘅。所以呢排點解羅湖啲樓去得咁快？因為第一，羅湖冇新樓，羅湖嘅新盤數得出五個，唔會超過5個，同埋咧都係啲即係點講咧，即係價錢比較貴啲嘅。即係譬如話好似文錦渡關口正行嗰邊外國路嗰邊有一個樓盤，去到8-9萬嘅單價喎。咁高。跟住我哋蓮塘再往對面走，即係唔係睇山景呢邊，係蓮塘嘅比較熱鬧嘅地方。嗰邊咧都係要去到5-6萬。都要5-6萬。都要。即係舊嘅蓮塘區。係啦，都要5-6萬。咁我哋今日呢度咧就係一個比較適合香港人嘅地方，就係因為香港人咧係中意鬧中取靜嘅，係咪咁講？佢需要幾分鐘去行到去鬧市區，
但係又希望瞓覺嘅時候係安安靜靜嘅。大聲，即係車聲啊。係啦，咁呢度就啱啦，因為呢度嘅樓盤全部都係望山嘅，望住唔同山，望住香港山有啲負離子好勁嘅。係啊，負氧離子真係絕對勁啦！咁呢度日日你開窗喺呢度鍛鍊下，打下啲白錦段係嘛，都可以曬太極都可以運動嘅養生嘅嚇。所以呢度呢個樓盤咧叫金岸里。金岸里即係口岸嘅岸啊，黃金嘅金啊，發展商咧佢就係做珠寶嘅啊，專門做金嘅，喺水貝好出名嘅啊，所以咧佢係完全唔會缺錢，同埋呢度咧係準現樓啦，樓花期啊好短，我哋而家係4月係嘛？我哋而家4月，佢出年嘅1月份就交樓㗎啦。係咯。1月份交樓咧，因為我哋內地呢邊咧，承諾1月份交樓咧係最 last day 嚟㗎啦，即係最尾嘅日期。通常我哋會提前咗1個月左右。即係我哋想睇示範單位都周邊啲嘢做好晒。做好晒㗎啦，已經。就係搞緊清潔咁滯。係啦，所以其實我哋要全棟樓裝晒內裝，帶埋裝修㗎嘛。頭先你見到啦，好靚啦。帶埋裝修帶埋嗰啲即係嗰啲叫咩鑲入式嘅家具，即係櫃櫥櫃嗰啲全部都配晒。有晒即係等於話你拎包買床買櫃，即係買嗰啲衣櫃買梳化，你就可以入住㗎啦。同埋深圳買家私係真係好平嘅，全套呢啲落嚟可能講緊1萬幾2萬蚊就可以買晒㗎啦。所以喺呢度咧。有幾個優勢啦，第一就係近口岸，口岸過嚟咧的士3分鐘，行路10分鐘，即係好近嘅嚇。如果去地鐵站咧，就係6分鐘。咁頭先你哋見到我哋嗰個模型嗰度有個連廊，嗰個連廊其實係建好㗎啦，只不過而家仲未同市政溝通完嗰個開通時間。咁嗰個連廊一通咧，就係從我哋小區嘅2樓直接通到去馬路對面。過到去嗰個地鐵站，嗰時就南站，唔同3南站係啦，就續返開通咗㗎啦，開通咗㗎啦，到㗎啦，已經地鐵到㗎啦。佢哋收工都係行過去嗰度坐地鐵。即係地鐵站嘅樓盤，係非常口岸盤、地鐵盤呢個已經係優勢啦，再加埋山景，山景佢係雙面山景。即係你睇到呢啲空氣好好啦。我就係上去睇有啲單位南北通嘅。係南北通。即係兩邊都可以有風啊！中意香港又有，睇香港景又睇。睇深圳。睇唔同山又得。係啦，唔同山嗰個電視台啊，嗰個座標啊。係咯，我見呢啲戶型最好啦，一係向南，一係向北。係啦。唔使驚話向西向東。冇嘅，唔係就係正嘅南北通嘅。所以呢啲戶型就係非常適合家庭或者係養老去居住嘅。咁啊，應該開下估睇下幾多錢樓價啦。你估下？我哋估唔到啊，估唔到嚇。咁我想問下你啦。呢個8、9萬。上水幾多錢？上水啊，而家都要即係香港嘅叫尺啊。尺啦。我都要萬幾蚊尺。萬幾蚊尺，咁我話俾你知，唔需要佢差唔多佢1/3嘅價錢，你覺得點啊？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5000蚊左右一尺。喺蓮塘平過嘉湖山莊喎。平㗎。嘉湖山莊係香港最平嘅樓盤㗎啦，差唔多。係咩？係啊，喺新界區即係最平嘅樓盤之後。咁你話如果平過佢，真係好犀利㗎。係呢邊真係好平，呢邊我可以話俾大家知一個總價啦，我哋可以去計啦。我哋3房2廳2衛嘅一個空間，一個屋企俾你住，淨係總價呢個數400萬。400萬左右。400萬喺香港可以買到開放式納米樓。納米樓開放式係嘛？房都冇啊。係啦，喺香港開放式嘅價錢。喺深圳買3房2廳2衛，山景地鐵口跟住加埋呢個口岸，得唔得？呢個你天時地利人和，係全部係，全部齊晒，尺價啱，係，哇呢歡迎你哋好搶啊，好熱搶嗰啲嘅，
呢啲即係我哋帶多啲團。係啦，歡迎你哋過嚟參觀啊！同埋蓮塘咧，話俾你哋知下，蓮塘咧係香港人好中意嘅，因為蓮塘除咗啲山山水水之外咧，佢仲有好多美食。係啊，呢個美食。陣間中午我帶你哋去試一間客家菜。深圳就咩都有食嘅啫。呢邊嘅食啊、揼骨啊、飲茶啊，全部係按照香港人、廣東人嘅喜好去做嘅。所以陣間你哋食嗰啲嘢，完全係。所以喺呢邊生活咧，根本唔需要出去，就喺呢個圈圈範圍之內，已經可以生活得好好噶啦。咁如果首期嗰方面係點啊？首期仲正啦，因為我哋呢邊嘅首期係1.5成嘅首付，1.5成，即係你當你400萬嘅樓嚟講，60萬嘅首付，跟住依家咧，我哋針對港人咧，仲有少少嘅首付支持嘅，即係等於話我哋可以有一啲嗰啲叫產品啦，係令你哋首付仲低，即係有啲優惠嘅。係啦，即係等於話你可能真係40萬左右。可能唔使，你就可以落足地，就可以續業住啦。你就可以喺深圳有一個好溫馨、好大嘅家啦。而家同埋上銀行做按揭都好方便嘅。好方便㗎，因為我哋其實對香港人，因為其實貸款唔多啊嘛，幾百萬唔多啊嘛。同埋香港嘅銀行啊。好似匯豐啊、渣打啊呢啲，其實佢哋對港人喺深圳置業係有一系列嘅嗰個流程支持喎。即係你哋喺香港入，譬如話入匯豐，你喺香港入匯豐咁你喺呢邊簽約完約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放呢筆錢出去㗎啦。即係同匯豐做按揭都得。都得。即係唔係一定要國內嘅。係啦，係好方便嘅。所以香港港資銀行咪因為喺國際銀行。係啦，但係咧喺呢邊嘅銀行咧就仲方便啲，因為你平時仲要入數啊或者過數嗰啲咧最好就喺呢邊揾。咁實在嫌麻煩或者難搞嗰啲咧，咁就喺香港做。利息一樣嘅啫嘛。一樣。差唔多。或者係匯豐啊。可能咧香港而家嘅貸款利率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3.25左右啦，係嘛？我哋呢邊仲低啲。哦，即係呢邊仲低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啲買家咧，真係需要做按揭咧，就再揾下商議啊。係啦，所以呢個樓盤希望大家多啲過嚟參觀。而家淨係得大概200套左右㗎啦。而家得翻200套。大部分㗎啦。賣咗1/3㗎啦，差唔多。過咗3分鐘。過咗3分鐘佢又好過。大家踴躍參加下呢個睇樓團啦。咁咧，我今次就講到呢度先。好，下次再有咩好嘅樓盤再介紹俾大家。歡迎。